係，哇！今日有份做乜柒啫？一箱嘢，做乜柒啫？邊有冰飄花，又有滿綠，又有滿紙嘅。話俾你知，賣俾你120萬，今日賣俾你80萬。咁我睇下咯。先，做咩啫？講好先啦。屌你唔俾人睇我睇完咪要82萬㗎啦，傻閪！做咩啫？好靚入邊啲貨啊，冰飄花有，滿紙又有，冰條紙都有啊！呢個你點樣賣俾我咧？我益你啊！屌你，我哋合咗咁閪多，你仲唔信我咩？信我！我信你條條，我信你。好你老味，我哋合咗咁閪多，你仲唔信我？手一下，少少。屌你！我冇睇到你黐撚線嘅，好玩啦！我唔同你玩，我食飯啦。78萬嘛，平多2萬俾你啊！唉，我點樣78萬都冇用啦！我啲錢都死窮鬼，你除非佢1萬蚊賣俾我都咁多錢。賣1萬蚊賣俾你呢箱嘢，幾廿公斤㗎，真係㗎。咪先，俾錢先，仲唔俾睇啊？俾錢先睇啊！俾錢先睇啊！你要信我，係合咗咁多，你仲唔信我嘅？我同你講冇靚嘢，我打爆你個頭！哇，仲攞個紅布冚住添。你話俾我知咩嚟㗎？手鐲㗎嘛！我屌你大佬，我屋企鋪地磚啊！隻狗嘔喺上面篤屎都乾淨過佢啊！有手鐲㗎，你唔好去入去交佢，咪做毀佢咯！街你話啊！你睇下啲鏈，有啲咩掛件仔咯，做啲報紙擺咯，擺翻。啲時下俾人水㗎，我一係你今日星期去掛個腦科睇下個腦好過啦。我上次睇過係嘛？我冇人睇過咩啊？佢有咩頭先你唔攔住我？攔得住你咩？你咁鈍，冇錯啦！我做掛件嘅，我同你講睇下翻啲本先啦。掛件唔值錢嘅，咁啊葫蘆都值翻幾廿蚊㗎。幾廿蚊喎，你成萬蚊，點幾百件啊？1萬蚊。咁得不你咪鋪過嚟請我啲料，死唔嚟！你再喺度幾格格咧，等我一個鐘。好靚嘢㗎！全部呢啲全部裂嚟嘅，呢啲做乜個68蚊咯？呢啲嘅話整乜個128咯，好冇？128做幾多件啊？做成1000件啊？100咯，呢啲咁嘅掛件，唉，咩辦法得㗎？呢度做乜啊？唉，呢啲全部有裂嘅做唔到。公幣都唔止啦，68咯，乜計翻個計稅咁多？冇錯啦，我而家好傷手㗎啦！呢啲病垃圾。哇！屌你啊，咁嘅料都有嘅，呢啲邊唔值錢嘅？唯一塊餅仲要全部都係裂嘅。死有屎裂值錢呢個，調翻少少錢，呢個做個山水擺咯，山水幾好呢個，減去人工水電嘅話，呢個賣都賣1200。